係有啲字嚟嘅。係嘅。係有啲文筆。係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用完之後有啲咩？已經可以塑造一個好 sharp 嘅 texture。咁因為其實 BB cream 咧，你哋睇到啦，咁佢係一泵咧係有2個唔同顏色。係啊，呢個相識概念。佢會係一次咧可以做到一個好立體嘅效果啦，因為即係我哋嘅塊面係需要一啲即係 3D 嘅感覺，3D 嘅感覺。咁所以咧，我試用咗之後咧，其實就真係可以，真係點解我要 BB cream 啊？就係你搽咗之後，其實你唔係好使搽其他嘢咧，已經可以達到一個好好嘅水準。咁所以我就非常之推介俾大家嘅。其實個名都好吸引啊，聽到 BB 喎，大家都想有 BB 嘅肌膚啦。好想變翻 BB。冇錯，咁啊 Joey 咧，而家可以喺你個心聲上面簽翻個名，好唔好啊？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抽獎嘅儀式㗎。